好，咁我哋今日就講下聖言2022年8月份嗰份卷。咁咧就分開3段片啦。MC 就分開1至10題一段，然之後 Long Q 就可能一題一段，可能一題一個段片咁樣啦嚇。先第一題。咁咧，佢呢啲咧就 relative motion 嘅問題啦。咁其實最好都係畫翻啲圖出嚟嘅。咁咧 A 咧就係喺 B 嘅正上方 North 嗰度，距離600米。咁 A 咧就係向 East 行10 meter per second。咁 B 咧就向某個方向啦，然之後可以令到兩個之間嘅 distance 去 minimize 佢嘅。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因為個 B 嘅 velocity 咧係8啦，細過10啦，所以 B 其實係冇可能追得上 A 嘅。咁佢只可能咧有機會就係兩個之間個距離有個 minimum 嘅 value 嘅啫。咁你大概想像下，你畫嗰陣其實都要大概畫啱個方向啦。雖然佢冇話俾你知個方向，但最好大概畫啱個方向先咯。咁我咩意思？即係代表嗱，咁我俾幾個方向，你可能向上啦、向右上角同埋向左上角啦、左上角啦。咁其實明顯見到係左上角呢個咧，應該係肯定錯嘅，因為向左上角的話咧，兩個之間水平距離就越嚟越大嘅，所以其實咧就應該咧就係向呢個方向，或甚至其實如果呢啲數咧砌得比較特別的話咧，可能向住個方向都唔定嘅。好，咁我 in general 就應該係向住呢個方向嘅，就8 meter per second。咁你唔知個 angle 嘅，咁你就當呢隻 angle theta 先啦。OK， 好。咁其實之前你都提過啦。咁例如呢種問題嘅話咧，咁你想揾兩嚿嘢同時喐嘅，咁係最好嘅方法點樣做咧？就係咁，你就係當 relative motion 去做嘅。咁可能你當 A relative to B 或者 B relative to A。咁我而家我就當佢咧就係 relative to A 啦，好冇？即係當 A 唔喐。咁 B 相對於 A 嘅 velocity 咧，咁你就要將 B 嘅 velocity 再減翻 A 個 velocity。咁即係你要揾嗰陣咧，就要將8呢個減翻向右邊10嗰個。咁你而家 vector 相減咧，就當係加數咁樣做。咁你就加翻個向左手邊係10 meter per second 嘅 vector。咁你8咧就向住某一個方向啦。其實雖然你都唔知係向咩方向嘅，咁你總之呢隻 angle theta 啦嚇。咁兩個咁你而家想揾咧，就係個 theta 最細咧，可以令到佢兩個之間sorry 唔係 theta 最細，係某個 angle theta 啦，可以令到兩個之間個 distance 係最細。咁首先你都知啦，咁你畫完幅圖出嚟見到，咁呢個 relative velocity 就紅色個箭嘴嘅。咁佢個 relative velocity 係 constant 嘅，因為佢呢兩個 vector 都係 constant 嘅。咁你減完出嚟都有個 constant 嘅 velocity 嘅 vector。咁即係代表 B 相對於 A 咧就行緊直線嘅。咁佢行一條直線啦，咁樣。咁我哋之前都有講過點樣做啦，係咪？嗱我咁樣畫咧就可能係難睇啲嘅。咁我畫翻個圓形出嚟先啊！好 very perfect 嚇。嗱咁而家我綠色個箭嘴咧，即係如果而家隻 angle 係向呢個方向咧，咁你紅色箭嘴呢個位置啦。如果我綠色嘅箭嘴向呢個方向，咁你紅色嘅箭嘴向呢個方向啦嚇。雖然幅圖咧畫得啲線比較粗啦，可能難睇少少嘅。咁你大概知道啦，就其實 B 嗰個 B relative to A 嘅 velocity 咧，其實咧就應該由呢個 point 指去圓形嘅任何一點都可以嘅。如果呢個 angle 唔同嘅話，咁你邊一隻 angle 可以先可以令到 A 同 B 之間距離最短咧？其實係 tangent 嗰條線，即係 tangent 嘅呢條線。咁我直接畫翻出嚟啦嚇。咁你 tangent 嗱，因為如果你唔係 tangent 嗰條線咧，今日你再歪少少嘅話咧，
咁兩隻之間 A 同 B 嘅最短距離一定係再大咗㗎嘛，係咪？咁你最短距離咧，其實你就邊個距離咧？咁你而家你最短距離就會見到啦嚇，就呢個，即係嗰個垂直嗰個距離嚟嘅，係咪？就呢個垂直距離。好，咁你當然啦，你要用翻呢個直角三角形去揾啦，係咪？好，咁呢隻都係直角啦，啱啱講咗 tangent 啦，係咪？咁呢隻 theta 的話咧，咁我哋就呢一隻就90個 theta 啦，咁呢隻就 theta 啦，咁呢一隻咧就90個 theta，或者我可以將呢個做 theta 啦，係咪？好，咁我將啲 theta 畫翻出嚟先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咧你入邊呢個三角形咧就咁樣啦，呢個直角，咁咧呢隻 theta，呢個10，呢個8。咁呢條咁我要揾最短距離咧，咁你用翻呢一個三角形啦，係咪？咁垂直個距離咧就係600 meter 嘅，應該係given咗。咁所以個 minimum 嘅 distance 咧就應該係600 sin theta 啦。咁你sorry，佢冇問你呢樣嘢，佢問你個時間啊。咁你時間點揾咧？咁其實咧，你個 object 咧由 B 去到呢點位置去行嘅距離就呢個距離啦，係咪？咁你將呢個距離除翻去個 velocity，咁佢個 velocity 即係個 relative velocity 就呢個，咁佢個長度就係6 meter per second 啦。你用翻 Pythagoras theorem 啫。咁你就將嗰個嘅 distance 除翻嗰個 velocity， 咁你將個 time 就係個 distance 咧，就600 sin theta 除翻6，即係100。咁你 sin theta 咧就係用翻呢度畫嘅三角形，即係8/10。咁所以計到個 answer 就係 B for boy 啦，完，得唔得？好，下一題。咁你俾咗 initial momentum 你仲有，如果你未睇晒題目，或者你我講之前你未睇晒題目，你就 pause 個 video， 你慢慢睇咗先啦。咁你就 initial momentum 咧就係向住north 30度 west， 好30度。咁呢個 magnitude 就30啦。咁咧，然之後 final 嗰個咧就係50 due east。好，咁然之後 this changes takes place in 1 second。咁問翻個 FH force，FH net force。咁我知道 net force 咧就係 change in momentum over change in time 啦。咁你 change in momentum 咧，咁你就將個 final momentum 再減翻個 initial momentum 啊嘛，係咪？你所有揾個 change 係咁樣嘅啫。咁好啦，咁我哋就係畫一畫啦嚇。咁你減佢咧，其實即係代表要將佢調翻轉啊嘛，係嘛？咁你調翻轉，咁你就向住呢個方向咯。咁你50再減呢個，咁你就向住呢個方向啦，應該。OK， 咁呢個長度就50，呢個長度就30。其實咧，你而家咧，其實你見到啦，你畫完出嚟之後咧，其實都唔使點樣揾呢個120度啦，係咪？好難做，係咪黐線？好150度數。呢隻30度啊嘛，係咪？好，其實咧，首先好明顯啦，個 net force 咧就係將個 change in momentum， 即係呢個 change in momentum 除翻時間1秒，所以除1嘅啫。即係簡單嚟講，其實你而家揾緊就係呢個 change in momentum 呢個 magnitude， 而呢個 magnitude 好明顯啦嚇，大過20㗎嘛，應該係咪？因為50呢個30，好明顯就大過20，所以一定70嘅。而個 angle 嚟計咧。
咁你就呢邊係 east 啦，咁呢邊係 south 啦，咁一定係south something east 㗎啦，係咪？咁有問題呢一隻 angle 咧係大過45度定係細過45度？嗱，雖然應該好明顯呢隻 angle 係大過45度嘅，係嘛？咁所以 answer 就應該係 D 嘅，係啦。咁當然咧可以認真計嘅。嗱，咁你或者你唔認真計，你點樣睇咧？咁你50，咁呢隻先係45度啊嘛。咁而家你呢條邊咧細過50，仲要打斜埋添喎。咁你呢一度嘅 angle 一定係細過45度啦。咁你呢一個 angle 就一定係大過45度咯。咁所以 answer 就你唔使計啦，咁你就 answer 就 D 咯。咁如果你要計的話，咁我用咩方法計咧？咁你用翻 sine law 去計啦。嗱，咁我哋首先咧揾，咁我哋個三角形入邊咧，咁我哋可能揾呢隻 angle 啦，係咪？咁我哋呢隻 angle 可以點揾？咁用翻 sine law 咯，咁你就係對邊 sin 個 theta 對住個條邊就30，除翻 sin theta 就等於咁 change momentum 嗰個，我懶得計個 magnitude 添，70啦，你當翻70先啦，咁就除翻 sin 150度啦。如果你揾佢個 magnitude 咧，應該用翻cosine law 嘅，即係c square 等於 a square 再加 b square 再減兩個 a b sin 夾角。OK， 咁你計70嘅呢個係。OK， 咁你計完個 theta 出嚟啦。嗱 theta 咧就係21.8度啊嚇。咁你唔好計完個21.8度你就即刻揀咗 C 啦嚇，因為佢個 answer 咧係叫你計呢一隻 angle 㗎嘛，得唔得？因為你個 south 去到 east 嗰度係呢隻 angle 嚟嘅。OK， 所以 answer 就係 D 啦。咁下一題咧係一個比較簡單嘅問題嚟嘅。咁其實希望你哋應該做到嘅，即係上面嗰題我都唔知數學上難啲啩。嗱，坦白講又唔係話太難嘅頭兩條。好啦，第三條啦。咁咧兩個人咧就重咧就60 Newton，就比較重少少，係啦。咁咧兩隻腳嘅 normal action 咧同個 wall 咧就240，即係向住你方向240。咁呢隻一定係240啦，係咪？咁你然之後咧就係有個 friction 先可以令佢靜止㗎嘛，係咪？咁呢個 friction 咧就向上啦。嗱，咁你睇翻嗰啲 forces 咧，其實你應該見到明顯啦，就兩個 friction 就等於個 weight 㗎嚇，係嘛？即係 friction 嘅 magnitude 就已經300嘅。而我哋 friction 佢靜止嗰陣咧，個 friction 咧就會係細過等於個 coefficient of friction 乘翻個 normal action，而個 normal action 咧就係240，咁所以即係代表300細過等於 μ 乘翻240，咁你撳到 answer 就應該 1.25，answer 就 B for boy 啦。OK， 咁呢個比較簡單嘅應該。好。下一題咧就揾翻個 centre of mass 啦。咁嘅 centre of mass 咧，咁你要揾的話咧，咁呢種圖形咧，咁我哋留意係 disk 嚟啦 ，OK， 唔係 sphere 嚇。轉頭就知點解一定要睇清楚呢啲咁嘅嘢啦。咁我哋做嗰陣咧，其實咧我哋都係將個大嘅圖形啦，畫走一個細嘅圖形㗎嘛，係咪？咁我哋就分別咧就將佢哋呢兩個 object 啦，個 mass 同埋嗰個佢嘅中心個坐標咧就寫翻出嚟。嗱，咁我首先咧就係向右手邊，咁我哋呢一點咧就 x 喺0個位置啦，咁可以當。嗱，咁個 mass 咧其實你唔一定揾個數值出嚟，或者 express in terms of m 嘅，其實你揾個 ratio 就得㗎啦。你首先要知道佢個 mass 咧，其實因為佢個 disk 嚟啦，所以個 mass 其實應該 proportional to 佢個 area 嘅，而個 area 咧就應該 proportional to 個 length 嘅 square 嘅，因為呢兩嚿嘢係個 similar figure 嚟㗎嘛。咁其中一個radius 係佢個 double，所以佢個 mass 嘅 ratio 應該4:1。但係咧，由於
細嗰嚿咧係畫走咗嗰嚿嘢嚟嘅，所以個 mask 我哋就代咧就係代-1，代負數。而佢個 center mask 嘅坐標咧，大嗰嚿嘢 exactly 個 center 喺個中間位置啊嘛，所以0咯。而細嗰嚿嘢咧就會喺 R 咯，係咪？咁我哋再用翻條式啦嚇，咁 x 方嘅 center mask 咁你就係將mask of 1啦，mask of 左邊嗰嚿嘢乘翻佢個 center mask 嘅坐標，再加 mask of 右邊嗰嚿嘢乘翻佢個 x coordinate嘅坐標，再除翻個 total mass， 咁你計到出嚟就係負 R/3 啦。咁即係其實應該係嗰個 origin 嘅 O 點嘅左手邊 R/3 嘅距離。咁 answer 係 C 嘅。咁你計啲負數咧係代表佢係同你叻個 x 方向相反嘅，因為你本身你呢個坐標係 R 唔係負 R 啊嘛，即係右手邊係正數，左手邊係負數咯。OK， 下一題。咁呢種問題咧，我好似份屋時有類似嘅問題啦。咁咧你個運輸帶啦，咁你就抌咗運輸帶 keep 住一個 constant velocity 咁樣喐嘅。咁你抌咗個 block 喺下邊。咁你抌落去嗰陣咧，冇 mass 嘅，即係咧你個 initial velocity 係0啦。咁問你咧就係嗰個 block 相對於個運輸帶最後行咗幾多 displacement？ 嗱，你明白一樣嘢就本身嗰個物件抌落運輸帶嗰陣咧，佢個速度係慢過條運輸帶嘅，因為本身0㗎嘛。咁咧佢要咧就係慢慢加速去到2 meter per second。咁係靠乜嘢加速嘅咧？佢抌落去之後，如果運輸帶向呢邊轉，咁咧佢有個向右手邊嘅 friction， 令佢呢個 object 由個速度係0加速到去2 meter per second。所以咧就咁，我哋係可以用翻 equation of motion 去 solve 嘅。嗱，咁你點解去到2嗰陣咧，佢就冇再喐咧？因為當佢個運輸帶同個 object 都係行緊2 meter per second的話咧，兩個之間冇個 relative motion， 咁兩個之間自然就唔會有個 acceleration 啦。咁所以咧就係當佢 v 等於2嗰陣咧，就唔會再有 displacement 啦。咁個問題就係個 A 點揾咯喎。咁你知道咧，其實個 net force 咧就係個 friction 嚟嘅。friction 咧嗱，佢而家係個喐緊嘅，佢兩個之間 object 咧係有個 relative motion 嘅。咁呢個其實係一個 kinetic friction 嚟嘅。咁你 friction 咧就係個 μ 乘翻 mg 啦嚇。咁呢個就係 net force M 乘 A。咁你 A 就係 μ 乘 g 啦嚇。個 μ 就係0.5 given 咗 g 你代10啦，條題目同你講。咁 A 就係5嘅。咁你可以用翻，咁你用翻 v square 等於 u square 再加 2as 啦。咁你計到 s 就 0.4，所以 answer 係 C 啦。咁如果你要計翻個時間的話，都一樣啦嚇。咁你可以用翻 v 等於 u 加 at 啦。咁佢就應該係 take 0.4個 second 咧，就可以由0加速到去2啦。得唔得？好，先暫停段片先啊。